已故賭王何鴻燊千金何超霞上月因病離世，享年58歲。喺5月17號，由政商及演藝界組成嘅何超霞女士追思委員會喺香港一間酒店宴會大禮堂為超霞舉行追思會，供團體致祭、私人追悼及公眾致祭。禮堂外佈滿花海。朝早9點開始，家屬同嚟自政商及演藝界嘅朋友陸續到場，包括超霞嘅家姐何超瓊、何超紅、行動不便嘅何超儀、手持拐杖同老公陳子聰，以及私人醫生二 Man 到場。收唔到啊，算啦，唔該晒，唔該晒。何猷龍、何太陳婉珍同女兒何超蓮、何猷啟、何超雲同男友亦罕有同框亮相。何太梁安琪同何猷亨、何猷君同太太奚夢瑤、何超瑩一家3口。黎芷珊、翁家瑞、蔡家贊同蔡嘉怡、岑潔儀、霍震霆同霍啟山、霍啟剛同太太郭晶晶、楊千嬅同老公丁子高、趙式之、財政司司長陳茂波、葉劉淑儀、容海恩、陳家佩、盛智文。追思會結束後，超儀離開時亦有接受傳媒訪問，除咗澄清超霞非乳癌離世之外，佢亦提及昔日同超霞相處嘅難忘時光。今次我三家姐嘅告別呢係非常之突然嘅，咁當然我所有屋企人都係大家都係覺得好震撼。唔係，仲係唔係好明白點解會咁啊？係咪真係乳癌啊？佢周身都有癌，就係個乳冇癌。即係其他地方都有事。係啊，咁即係唔係好明白。但係我嘅諗法可能會係樂觀啲，因為我同佢度過過一個非常之好玩嘅時間啦，就係中學，我讀中學，佢讀大學。我成日都俾學校罰嘅，咁喺呢個時間，我係成日借啲耳頓啦，就去咗去 LA 揾佢。咁佢係會對我好好，佢會帶我周圍去旅遊啦，同埋去請我食嘢啦。咁佢一啲都唔會怪責我。點解俾學校懲罰啊？就嚟冇得讀噶咯喎，搞到咁即係佢係一個咁嘅人嚟。我三家姐係一個好 laid back 啦，好 chill 啦，好快樂啦，同埋一個好細心嘅人。屋企過時過節，邊個唔食乜，嗰個食齋，呢個又唔知道食乜，佢全部記得晒嘅，全部係由佢打點。咁所以我諗個天係想一個咁對社會咁有貢獻嘅人呢，個天係要捉佢走先，因為可能未來嘅世界已經唔再啱一個咁好嘅人住。當時見唔見到三家姐最後一面？我當然見到啦。佢有冇咩遺願講低？講唔到，係就係咁。Thank you。病係咪已經一段好長時間？呢個你問大家姐啊，我唔知我講唔講得。有冇嘢同家姐講啊？最後即係心裏面有冇想急咗？1億次、1000次、10000次、幾十億次，我哋兩個感情永遠不變，我都要做翻佢阿妹。以好朋友身份嚟參加追思會嘅霍震霆離場時亦有分享感受，佢仲大讚超霞係年青人嘅榜樣。最初知道佢離開係咪大家都覺得好突？係啦，大家知道啦，因為我覺得特別佢係最後生係嘛，咁啊反而我諗趁呢機會，雖然唔喺我哋一齊，但係佢為人呢，大家都反映佢真係做咁多樣嘢，又大家反而好多未必即係好知道嘅，咁但係反而我諗佢啲呢個精神同埋佢就算好痛苦，佢都唔會話即係咁，所以我哋好多人都未必知道，咁最後收到呢個
消息就反而比較突然。當時邊位屋企人或者其他人通知你？冇啊，因為我哋一齊開會嘅，咁有段時間佢啲少咗嚟，但我哋好少問到啦。就後來再收到啲消息就比較突然，咁啊唯一就希望佢安息，咁啊大家嗰啲咁啊送佢最後一程。啱啱喺場內大家嗰個情緒點樣嚟？即係我覺得比較特殊啦。啱啱頭先覺得呢個氣氛好好啦，因為呢個以前都係比較歡樂嘅地方嚟嘅，即係我哋後生人都大家嚟到呢度都比較，咁佢反而覺得喺呢個地方咧特別呢個安排咧有少少即係梗係呢啲活動都比較沉重嘅，同一時間咧佢特登跑出嚟有少少，我知道佢好喜歡即係天然啊花園啊，咁啊造成一個花園嘅氣氛，咁等大家嚟到真係佢啲真嘅朋友，咁可以一個比較即係呢個環境送佢最後一程啦。有冇話知道何小姐有咩遺願咁樣？咁啊，大家一就分享啦，因為佢我都唔知道，原來佢我知道我哋好多時一齊啦，原來佢做咁多公職，有好多人未必知道係嘛？我哋應該反而我哋分享佢呢個人，大家都講佢唔係就係佢嘅公職啊，社會貢獻，但係佢真係好人，對人好，即係我諗呢個年青人嘅榜樣嚟。